200-300一瓶，今日90咁一瓶。佢呢個咧係明年先到期，但係夠晒時間食嘅，係好有數啊！我嗌朋友都買，我唔怕講。你幫我上有20份，仲可以食6個月啊！係啊，有排食㗎啦，1號連接，你哋夠晒時間食，各位夠晒時間食。一樽啊，一樽係99蚊，一樽係99蚊啊！呢個老人家都要食，特別係60、70、80都值得食嘅。你知唔知啊？蟲蟲飛佢爸爸啊 V 姐，之前佢發咗照片俾我睇過，係我開咗2次改嘅。即係人哋啊，蟲蟲飛嘅爸爸50歲開始食到80幾歲嘅皮膚仲好靚嘅。面膜嗰陣先嚇，男人女人都可以食。你問下永哥啊，呢樣嘢你問永哥就知啦。我唔怕講啊，永哥好鬼死靚仔，永哥都有食羊胎素嘅。我再爆個秘密俾你聽啊！真係有幫助，男人食咗咖啡都掂水啲，點解呢？佢係抗我哋嘅衰，抗我哋嘅老嘅，佢亦都調節女人嘅內分泌，包括佢係嗰個我哋啲女士呢，佢嗰啲姨媽巾上邊嗰啲量唔足夠嘅顏色唔好睇嘅朋友，係啊，因為總共得20份，而家剩翻18份啊，剩翻17份。呢個馬上就已經恢復到呢樣嘢㗎啦。總之呢個價錢你拍到手，對得住大家嚇，對得住大家。講真嗰句絕對係型，絕對係值得食嘅。呢個價錢好抵食，我唔怕講，我自己都食。對於我哋男人、女人都好有幫助。羊胎盤喺羊胎盤上邊去提取嘅因子，去針對我哋嘅抗我哋嘅衰老，針對我哋嘅嗰個皮膚，針對我哋嘅斑斑點點，針對我哋嘅睡眠都好有幫助。你唔使諗，你每日食一粒，或者你如果去到50-60歲以上嘅朋友食夠2粒，你一定會翻嚟多謝我嘅呢個產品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點搞啊？你啲白番喺早上食，夜晚食，咁呢個冇問題噶嘛？你呢一個你一樣去加埋一齊食，係嘛？已經拍咗點樣食？呢個呢個食法你可以早上食，可以夜晚食。你可以早一粒晚一粒。嗱，呢個呢，佢呢個方法我直接話俾你聽。呢個食法係最好嘅。早餐之後食一粒，夜晚臨瞓前食一粒，就係咁樣。你食一段時間，呢個價錢你拍到2份，拍2份，你送俾閨蜜都抵。你係揾唔到一款咁好嘅產品。以前所有明星，你問所有明星都會食。以前就要去打。一定會啊！凡係嗰啲 keep 得後生嘅咧，佢一定係有呢一個羊胎素嘅即係尿咩情㗎，佢有做過㗎。但係以前咧就好貴嘅，如果你喺醫咩美嗰啲做，好貴嘅。大家都知道，我都去過明星足球隊去夾過人哋阿叻哥啊，同埋阿倫啊，譚詠麟飛瑞士要乜嘢㗎？要擠入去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嗰啲直接食幾多樽啊？一階段啊，2樽咯。一個階段2樽啦，2樽食2樽，你買2樽嚇，買2樽先啦。2樽可以半年啦，真係啦。你早一粒晚一粒，你信我，你每日2粒，一樽係有90粒嘅。呢個價錢，你幫我計數，99蚊有90粒，1蚊雞一粒。一日2蚊雞，你一日2蚊雞，你睇下天華有冇講大話？澳大利嘅一個大品牌 TGA 認證，呢個品牌你知唔知好出名嘅？係好出名。你之前買代購，你知唔知以前代購一樽呢啲？我話唔怕講，你喺澳大利亞買唔好500-600蚊一樽，你買唔到。就算我哋喺國內，我自己嘅直播間278嘅。我相信呢度肯定有人買過278蚊嘅，有買過278蚊一樽嘅，打個1字。我之前喺甘肅阿小袁，我哋一齊係開緊車嘅時候，有位阿燕叫我上呢個產品，佢話真係多謝我。有特別係嗰啲後年紀輕輕都已經冇咗姨媽嚟嘅，或者嚟嘅時候量好少嘅，內分泌經常失某條嘅朋友，真係唔怕講啦。阿小蘭買過，阿梁姐買過，等下先嚇，你見到未？小蘭買過，梁姐買過，係278蚊一樽，你哋買過嘅。今時今日點解？因為佢講真嚇，佢係呢個係正式係27年就差唔多到期嘅，但係值得食。喂，你知唔知鬼佬呢啲好嚴格嘅？佢其實係寬裕時間嘅，絕對值得，因為好抵食，1蚊雞一粒，你食2粒2蚊雞一日。就係咁簡單嗱，同埋呢一個羊胎素咧，佢不但只係令到你變靚啊，而係你成個身體機能都會回咩春，呢個樣嘢係最緊要。冇錯啦，因為佢係羊胎盤上邊嘅因子。阿彩虹仙子都有食啊，有食啊，好多人食噶，而且佢含量好鬼死高噶。係，我都有買過啊！你啱出呢個產品嗰時候咧，
講句老實話，咬緊牙關買過幾次，真係有效果。依家呢個活動真係好抵，我都拍咗2間。咁你咪醒目咯，咁咪醒目咯。你想俾同齡人去靚，俾同齡人後生，同埋瞓得好，面上斑點多。而且你知唔知呢一個含量啊，係8萬毫克，係高含量，係多種嘅活性因子。活性因子會令到好似阿 V 姐所講嘅，係將我哋身體裏邊嘅嗰啲